達哥蔡思貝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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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達哥蔡思貝。哇3呢，今日嚟咗一份。個髮型幾似啊？從你呢個嘢加埋個樣啊，應該就唔多 like 呢單嘢啦。其實我冇瞓覺就嚟啦。係咩？尋日大家最期待嘅畫面出現咗噃。我覺得唔係好似啦，不過可能都係面尖尖，係咯，都係嗰啲面尖尖咯。哦，咁唔似達哥，我知啦，似木村啊嘛，一定係，除非唔係。其實木村細個就有人講過嘅，其實都好多人話我似好多人嘅，即係每一個階段都唔同。我以前細個曾經有一個階段好似關智斌，入咗行之後有人話我似陳偉啊、梅艷芳啊，好多人即係可能我個樣百搭啩。咦，咁即係自認大眾面？其實所謂嘅似都係嗰啲features 啫，即係可能大眼睛、啲高鼻哥咁樣，跟住面細細咁樣咯。大個都係有眼耳口鼻噶啦，同埋一個人嘅樣就係由佢嘅性格去改變啊嘛，相由心生。咁所以又冇乜話大唔大眾樣嘅，我覺得。出得嚟啊，除咗講你個樣，當然就係講翻同謙謙單緋聞啦。不過都係否認撐台腳，冇錯過謙謙車，blah blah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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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lah。朋友，所謂朋友即係開衝線一齊拍劇，開開心心，冇乜特別。阿思貝仲話：依家佢係單身啊，完。